輝、鄭景豪、郭建邦、陳俊樂、盧君怡、梁振邦、陳少琪同埋張建峰嘅，好嘛？好啦，首先有頒獎先，係。Thank you。係咪影相？哦，真係翻完到你哋影相係，我企翻開啲係，我一定要影一張啊！我喺現場睇你哋踢嗰場波，我真係好想同你影一張合照啊嘛，係啊！好啦。喺度影一張合照先，香港隊咧得到咁好嘅成績咧，咁當然咧有啲説話同我哋啲網民講嘅，咁啊隊長講啦。好首先多謝Yakult頒呢個獎俾我哋啦，咁同埋好多謝球迷嘅支持，咁我哋攞咗個獎係對我哋一個鼓勵，咁我哋會繼續踢一啲好表現出嚟，咁報答翻大家。好，大家繼續努力啦。咁啊，而家有咁多 fans 啦，其實喺佢哋 Facebook 嚟講咧，咁啊，又或者係其他唔同嘅網站裏邊咧，搜尋嘅人數都好多啦。咁啊，一樣想問一問啊，好重要嘅就係有冇考慮咧踢波陣咧試下拍埋戲啊，唱下歌啊？逐個講啦，而家開始。有冇諗啊？拍戲唱歌，邊講先啊？個個指晒嗰邊嘅點解？陳七啊嘛。我陳七講先啦，咁樣。可以多元化發展嘅，退咗休之後。退咗休之後，而家我哋會專心努力踢波先。俾掌聲，陳七啊，好嘅運動員果然係好。我自己就會專注翻足球方面多啲。就係專注方面多啲，你都係嚟拍戲呢家嘢都係唔交。嗰啲都留翻俾阿陳七係咪啊？留翻俾陳七。留翻俾陳七啊！哦。我都唔係拍戲嘅材料，唱歌就揾阿陳七啦。唱歌又揾陳七，拍戲又揾陳七。我就暫時專注踢波啦，日後希望可以試下。好啦。繼續努力踢波先啦。好啦，咁多啦，真係。好啦，咁啊嚟緊好啦，冇再問呢條問題啦。我知你個個射晒交晒個波落陳七嗰邊。唔係，你講下嚟緊日子點樣繼續努力操練，報答我哋所有嘅球迷同埋所有嘅香港人。都係希望我哋踢翻我哋嘅拼搏精神啦，拼搏精神代表香港人啊嘛。好。香港隊嘅團隊精神好緊要啦，咁落到場我哋團結一致，咁其實可以踢高一班波啦。跟住最緊要就係球迷入場支持我哋啦，咁我哋就會打高更加多幾班嘅。好，呢個最緊要，希望香港所有朋友多啲球迷支持我哋香港隊，俾啲掌聲佢哋。Thank you，唔該晒，恭喜晒，多謝佢哋繼續為香港付出佢哋嘅努力啊嚇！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要表揚咧今年嘅唱作歌曲啦。咁啊咁巧咁啱得咁巧咧，兩首嘅歌曲咧都同咧山好有關係嘅。咁樣首先第一位咧上